痹就好耐㗎啦，痹到咧呢啲手指咧好似冰咁嘅。西醫中醫都係話我頸椎嘛。將所有你隻手麻痹嘅原因都歸咎喺頸椎嗰度嘅，咁係唔科學。B90加嗰部機我禮拜六拎咗翻去有幾耐啫？整係有3次㗎。整完之後咧就冇痹啦，就但係咧痛呢度呢個位痛，痹下停下，痹下停下啦。但係痛就有嘅，當然啦，3次係未好嘅。呢度痛，兩隻都係呢度痛嘅。你就講係你喐一喐都痛㗎啦，唔喐擺平喺度咪唔痛咯。你咁樣就痛㗎啦，輕輕一喐都痛㗎啦。痛咗都好耐㗎啦，我估唔到㗎啦。痹咗差唔多有成10年㗎啦，一痹下佢又好下，痹下又好下。話我頸椎嘛，頸椎嘛。一次上一次鏡。你明星嚟大佬，整到我個仔啊，而家都唔打電話問候我啊，睇呢啲得啦。咁好啦，佢開心啦，你有進步係嘛？咁啊正經啦嚇。你咪話醫隻腳有7、8成好啦。係啊，今次嚟做隻手又痹又痛。麻痹嗰度成10年㗎咯。係啊，話我頸椎有問題嘛，西醫講咯，脫單佢咪有講咯。中醫西醫都講。死啦佢話頸椎歪咗啊佢話。嗱，今次同你做個實驗。我有冇做過你頸椎？冇。我做咗呢一科咧都8年啦，都累積咗5、6千個個案，一啲都唔叻，有些少經驗解嘅啫。你做呢一科臨床經驗係比理論咧實際好多嘅。見到反反覆覆唔得嘅，知道呢樣嘢唔得，得嘅話唔係一個半個得喎，反反覆覆幾百個都得嘅時候，咁係咪真係真正嘅得呢？我哋要去驗證啊嘛。所以我成日講5、6千個呢，唔係想話俾你聽有幾叻，係話我有幾反覆去試一樣嘢。明啦。我得出嚟嘅結論，中西醫甚至乎脊醫講嘅頸椎紮住神經，令到你隻手麻痹呢，係真定假？真嘅。不過隻手麻痹、手痛10個原因之中嘅其中一個原因，明白冇？明白。你醫咗咁耐都係針對頸椎嘅話，你係咪冇好過？係冇好過，550蚊啊一次。今次冇掂頸椎，就做你其他9個原因。今次第一次，有冇轉？呢隻輕啲，右手就遞咗遞尾好痛啊而家。原本邊隻手嚴重啲？今朝再行路嚟呢隻痹咗，呢隻咧而家痛就嚴重咗。即係話原本左手比較嚴重㗎嘛。咁樣就痛㗎啦，就講你喐一喐都痛㗎啦。我最嚴重嗰隻手做先係嘛？你咁啱嘅。話俾我聽痛咧，你最先講嗰隻手一定係最痛嘅。係啊。你想我整隻重啲嗰隻手先啊嘛，所以你講就講隻左手啊嘛。講都冇錯㗎你。左手咧瞓喺張床度，你咁樣咧一陣間就即刻痹嘅。而家做完一次之後，隻右手就變咗嚴重啦，係咪？而家痛咯。隻左手輕咗啦嘛。咁啊係好明顯啊，你又好重啊，呢隻係輕啲啊。翻去休息咗之後咧，情況更加改善。